你老婆今日食乜嘢啊？我作咗個燈謎俾你估，咁衰料，聽住啦。五顏六色好吸引，芬芳香氣一陣陣，外酥內軟有口感，酸酸甜甜好銷魂。點？哇！老婆你咁好文采啊！我估到啦，係咕嚕肉。咁我都諗到首詩俾翻你甜言蜜語順得人，眼睛大大好吸引，活潑可愛姣騰騰，個樣好似李香琴。你話我似李香琴，你又幾似藤卷？古靈精怪懶風趣，亂咁講嘢劈劈痕。化妝咁後懶風騷，妝前妝後兩個月。你有真痕啦！咁而家係揀呢個豬後腿肉係咪啊？我係用豬後腿肉做呢個咕嚕肉嘅，所以首先我要拍扁佢，拍鬆佢，咁我可能會鞋咯。兩塊都拍完啦，然後咧我就會切粒。雕完之後咧，一塊塊我哋而家就醃佢啦。少少鹽，同埋少少糖、胡椒粉同埋紹興酒，最中意啊！一落咗去咧就出晒味。撈一撈佢，未軟個噃，用少少水俾佢發啊，咁樣嘅時候佢會比較軟熟啲啊。OK，再同佢 massage。massage 啊，就好似人哋蒸肉餅咁樣咧，之後放少少水俾佢發，所以佢豬肉會比較軟身少少，比較冇咁柴咯。本身如果中意可以食雞蛋嘅咧，就打個雞蛋落去就更加惹味啦。今次咧我 recipe 咧就係冇雞蛋㗎，本身我家老爺咧就對雞蛋係有 allergy 嘅，醃佢差唔多成至少1個鐘至2個鐘之間就 OK 㗎啦。至於其他嘅材料，火咕嚕肉咧就有青紅椒啦、洋葱啦、青檸啦，青檸係要佢嘅 juice 嘅啫，同埋呢個番茄同埋嗰個菠蘿。菠蘿 of course 唔係成粒啦，就係用2片就夠噶啦，其他嘅就切片。到上粉嘅時間啦，呢2種粉咧都可以上粉嘅，今日咧我就用 sweet potato starch，因為佢炸咗出嚟嘅時候佢會比較脆啲啊。撈啲豬肉落去。係啦，make sure that 全部都靠嗰咯。咕嚕肉咧，佢哋咪一粒一粒嘅，係咪？係。所以你就用手搓下佢，即是撳佢一粒一粒咁樣就 OK 噶啦。呢個就係1粒嘅青檸汁、茄汁，都差唔多成3湯匙啦，同埋大量嘅糖，差唔多都係2湯匙咁上下啦。然後少少嘅鹽，少少嘅水，撈埋一齊。好啦，如果中意甜啲嘅可以放多啲糖啦，如果中意比較酸啲嘅就放多啲茄汁啦。同埋咧，我中意加埋少少桔汁嘅，撈埋佢。差唔多160就可以開始炸噶啦。炸嘢咧，其實如果真係要脆啊咩嘅話，真係點樣都係要炸2次嘅。咁點樣先知道炸好咧？差唔多金黃色咯。而家嚟到180度左右嘅熱度。係啦， OK 佢就炸第二次，分炸一陣啫，要好快。千祈唔好貪心。唔好貪心。如果唔係咧，會好燶噶啦。OK， 炸完個第2次啦，幾脆，有冇聽到啊？係啊。響聲啊！洋葱，就全部都可以一齊。Pineapple 咧就遲啲先至落。啱啦。係啊。哇！炒到佢如果嗰洋葱咧差唔多有味咗之後咧，就可以落調味料噶啦。最後先至落呢個菠蘿。因為菠蘿本身都已經熟咗嘅，所以唔使炒好耐。所以而家落醬汁噶啦。落醬汁係。滾起啦，就可以放落去撈啦。係，即刻放落去撈。即係撈一撈就上碟噶啦。唔好炒太耐，如果唔係咧，嗰啲咕嚕肉咧吸咗醬汁之後咧，佢會比較快腍咗。又嚟咗試食時間啦。耶！試食時間。OK。急不及待。係啊，炒到熱辣辣。OK，你揀先啦。揀梗係食肉先啦，睇下味道點樣，都仲脆脆地。係啊，我都係中意。好熱啊！食呢個哇菠蘿先。有聽落都仲係曲曲聲。台灣嘅菠蘿咧，真係好啊，佢入邊好水啊，嗰啲汁逼出嚟。你試下嗰肉。係啊，我試下非常之有曲曲聲嘅，佢外邊就脆啦，
唔會俾嗰啲汁影響到。誒，嗰個肉係咪都仲係好腍係咪？係啊。一定要用嗰個刀背拍扁佢比較腍少少。哦，明白，原來非常之好食，我覺得非常之成功呢道菜。啊，大豬你自己覺得呢？好有風味。好有風味。咁如果下次你要再做多一次嘅時候，你有咩想改㗎？我覺得都冇乜嘢可以挑剔㗎啦，因為佢嘅酸啦、甜啦，全部都好適中，而且呢道菜唔係好難煮㗎，就你睇我煮真係好，即係咁撈係咁撈。OK，好，我哋下次再 challenge 過另外一個 dish 啦。咁如果中意睇我哋片嘅觀眾咧，請你 subscribe，俾個 like 我哋啦，係咪？咁啊開埋嗰個小鈴鐺，咁咧就會得到我哋最新嘅片嘅通知㗎啦。多謝觀眾，OK，拜拜。